一年第一單收錢租，又有靚嘅音樂，呢條茂利又喺度個嘴喐喐，喺度做咩咧？嗰個眼神幾咁兇狠，對住啲薯條，好味嗎？呢個就係 working station 啦。我哋嘅晚餐喺遠處見到一個黑衣人喺度，冇碌紅酒喎。係啊，但係你唔好飲醉啊！